哋有去過美國噶嘛，都知道咧申請 visa 係好麻煩。跟住我攞完個 visa 咧，哇！入到嚟呢度咧，仲要當我審犯咁樣喎。跟住佢過嚟嗰陣，過嚟 passport， 跟住 OK passport 咁樣。跟住係咧打幾 cash 過嚟啊咁樣。跟住我數100 200，跟住approximately，我1 300啦。好驚啊嘛！跟住你住邊啊你？跟住我話我住哈林嘅。哈林好危險喎，嗰度黑人區嚟嘅喎，哇咁歧視喎。OK 㗎，我好中意黑人嘅。咁佢最後問多個問題啊，佢話：你做咩？你咩職業㗎你？我本身嘅職業係咩咧？就係、我喺香港係做全職嘅棟篤笑表演者嘅。但我冇理由咁樣同佢講啊嘛，因為我會同人講話係香港全職棟篤笑表演者，即係代表我係失業咁解㗎嘛。係咪？咁所以我就唔係同佢講我係 comedian， 我係同佢講咩咧 ？I'm producer。producer 咁勁 ，produce 啲咩啊 ？produce joke。OK， 咁你入去啦。咁我入到嚟之後咧，哇！我發現呢度咧係所有嘢都要俾 tips 嘅。係啊，所有嘢都俾 tips。哇！我終於明白點解個關員會問長問短啦。原來就係因為我冇俾 tips。係我後面嗰條友醒啦，俾完 tips 之後，即刻有3輪 serve 入房。